呢支牙刷嚟自瑞士嘅 Foreo， 咁我諗好多人都聽過 Foreo 呢個品牌啦，就一直都有用佢嘅嘢嘅洗面啦，同埋刷牙刷。我第一樣用嘅係牙刷，之後我就再用埋洗面嘅，咁已經係好多年前，嗰時仲係第一代。咁呢一支喺我手上叫 Isofol， 已經係進化咗好多噶啦，因為之前我淨係用咗全直膠嘅，咁而家呢個咧中間嘅刷頭咧係再進化咗，大家見唔見到中間有啲毛嘅刷頭啦？醫學級嘅直膠咧可以幫你保護到你嘅牙齒，保護到你嘅牙齦。點解當初我會用佢咧？就係因為我身邊嘅另一半咧就好大力刷牙嘅，用啲手動牙刷咧大力到刷到咧流晒血咁樣，咁我見到真係好心痛噶嘛，咁我又驚佢傷害到佢嘅牙齦啦，咁所以我就換咗呢一個牙刷俾佢。咁而最方便咧就係因為佢叉一次電咧就已經可以用到365日，即係你攞咗翻屋企之後叉2個鐘頭電咧，1年都唔使再叉噶啦。咁去旅行又方便啦，就咁帶住已經 OK 啦。佢嘅醫學級嘅直膠咧抗菌性好高啦。咁有時我哋啲牙刷會放喺個廁所度，廁所咧你知馬桶同埋呢一個星盤可能好近噶嘛，咁所以就會好多細菌，同埋咧你成日刷完牙之後，如果咁啱你有病啦、感冒啦，咁好多時都叫人哋換咗個刷頭去，或者唔好要啦，換個資生牙刷，因為好多病菌都會藏咗喺度。但係呢一個嘅醫學級直膠咧，佢抗菌性好高嘅，咁嚟一般清潔咧都可以殺到菌。用完之後整乾佢，我哋可以放落個櫃入邊啦，就唔好俾佢暴露喺空氣中咁容易俾細菌滋生啦。即係無論你用任何牙刷，我覺得其實都係需要好好保護個刷頭嘅。呢個刷頭係好耐用嘅，可以俾你用足半年嘅。咁仲有佢個 T-Sonic 咧，係每分鐘咧係震動11000次，所以震嘅時候你會覺得好舒服啦。咁佢有3個 mode 嘅，第一個就係 normal 咁嘅震啦，普通震 normal 震就好好，我已經覺得好好用㗎啦呢個。咁呢個咧就係羽毛咧，就係敏感牙齒啦，即係震得輕啲。呢一個咧就係亮白啦，亮白呢個震咧。又係有唔同嘅震法，嘟，咁就好似幫你拋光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通常咧，如果你唔係太敏感咧，中間已經好夠啦。跟住之後，你再幫佢拋光，幫你啲牙齒幫你拋光，就用呢個啦。咁跟住真係好 sensitive，你先用羽毛啦。咁我就好中意佢嘅拋光程度嘅，其實真係好勁嘅，真得好開心㗎。佢呢度咧仲有啲波浪形嘅，你開着咗之後可以刷埋口腔側邊嘅肉啦、脷苔啦，全部都得啦。個直膠咧就好安全嘅，咁佢冇 BPA 啦，亦都冇其他嘅唔好嘅物質啦。咁你都知用膠係要好小心㗎嘛，佢完全冇呢啲問題，通過晒所有安全測試，都有個 proof 嘅，就證明佢咧係可以提升到你個口腔衞生咧，去到140%嘅。尤其是我哋年紀嘅增長咧，好多時咧都會牙肉萎縮啦，同埋有牙炎嘅。咁我其實而家都係冇咗一隻牙嘅，呢度係啦呢度，咁我係假牙拍上去，咁所以我要更加要處理我隻掹得落嚟嘅假牙咧，我都要用呢個直膠慢慢刷下去，因為佢膠嚟嘅，佢唔可以太刺激，亦都唔可以用牙膏刷。咁我揾清水慢慢用呢一隻牙刷慢慢咁樣按摩我嗰隻假牙，再拋翻入去。因為喺我呢段時間我等緊種牙，所以我講嘢有少少吃力嘅，因為我而家用住一個好特別嘅假牙套咗入去，咁所以咧我要更加保護我嘅牙齦。我驚佢萎縮得好犀利嘅時候咧，就會影響到我幾個月後去種牙嘅情況。咁所以呢一支嘅直膠牙刷都最近係幫咗我好多。如果你都好似我咁着重呢個牙齦嘅健康啦、牙齒嘅拋光嘅靚嘅光澤咧，我真係覺得可以試下呢一支 Isofol 嘅Foreo 嘅聲波震動牙刷。